公正、公義，劉定堅律師樓。大家好，我係劉定堅律師。今日你非常幸運，因為唔係個個都有機會可以睇到一個靚仔、有型、有實力嘅律師點樣做嘢嘅。今日喺我面前有兩單 case， 我邀請你同我一齊估邊單係堅，邊單係流。我係劉定堅律師，多謝。嗱，彤彤秘書係嗱，咁我哋咧嚟到新年嘅時候啦，咁我之前咧真係都放緊假，咁我可以追翻幾套劇集啦。咁呢排咧就睇翻呢一套嘅黎耀祥嘅大太監啊，咁樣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咁遲先睇啊，咁歐啊，老細。喂，我不嬲忙啊嘛，又要見客，要要同人傾偈啊，又要唱 K 啊，我都唔知成日都要見客，忙到爆啊咁樣。12月塞個31日，你就去咗32個 Christmas party， 我數住你個 agenda， 咁所以咪忙咯。由此可見我幾忙咧，咁樣。辛苦晒。咁咧我就咧熟讀即係中國歷史咁樣嘅，咁其實我就發覺咧，即係原來咧就有樣咁嘅嘢嘅，即係因為咧其實即係做太監啦，咁就好慘啦，即係又唔係男又唔係女啦咁樣嚇。咁但係咧其實咧。做咩啊？聽過，我有冇講過？有啊，你有講過俾我聽咯。喺節目冇講過，我哋冇講過。我再講先係啦。鄙視你，我已經唔想聽落去。我已經想擰俾我已經聽埋先啦，其他人冇聽過啊嘛。扭低啲嗰個咩？瞄咗。係。咁你知道咧，男廁咧就叫男界啦。女廁咧就叫女界啦，咁太監咧，你知唔知咧？點解即係歷史冇講到佢其實係去邊個洗手間呢？身份低唔會記載呢啲。唔係，因為佢係去個廁所，實在係太尷尬。我聽你講嘢真係好令人尷尬啊！即係我聽你講嘢真係，唉。同埋咧，即係做太監同埋妹仔嗰啲好慘嘅，即係成日都要咩都多謝啊，即係日日都要同人請安啊，同人請安真係 good morning 啦，咁樣係成班真係要一班人朝頭早過同佢講 good morning 啊，咁樣其實好煩嘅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其實多多少少嘢咧，即係都要有一個好尊敬嘅説話就講翻俾人聽嘅。咁如果當時係嗰啲即係主子啊，又或者係啲皇帝啊各樣咧，咁甚至當佢去完廁所之後咧，佢側邊嗰啲隨從咧，即係都要多謝一句説話，知唔知要多謝啲咩説話？多謝咩啊？佢要講。多謝皇上賞賜，係啊，因為呢啲係皇上賞賜嘛，啱啊。唔係賞賜啊，賞賜。啊好，今日兩單新聞係講咩㗎？今日咁咧，今日第一單新聞咧就係咁樣嘅，即係咧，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啦。不過而家咧，即係潮流興嘅嘢咧，即係越嚟越怪啊！咁唔知係商機啊定係乜鬼啦？即係結婚咧，通常就可能兩對戒指，一定聽過啦，一對就係求婚嗰隻戒指啦。唔係喎，應該三隻，因為求婚得一隻嘅啫，男仔唔戴嘅。咁跟住就結婚戒指就兩隻咁樣。咦，女仔咪好抵，希望兩隻都有鑽石啦。男仔根本就唔想戴。咁咧，即係總之，即係可能通常即係求婚戒同埋即係結婚戒啦，即係女仔最緊要都係呢兩樣嘢。太尷尬啦！我唔想再同你講嗰個太尷尬咯。跟住咧，我頭先就係用咗太尷尬就呢入去呢個故事嗰度。OK，咁跟住咧，咁但係咧，而家咧就新興咗一款新嘅戒指啦。咁啊，英文就叫 Promise Ring， 中文咧即係承諾戒。咁咩意思咧？就係咧，即係有好多人咧，即係可能定情信物又好啊，又或者可能佢哋覺得啊，如果係話求婚戒即係訂婚戒咧，呢樣嘢係一定會去咗一個婚姻入邊。咁有好多人而家唔結婚噶嘛，大佬。咁但係佢又想即係有對戒指啦，去綁住對方嘅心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佢咧就即係有一款嘢咧就不負責任嘅行為啦，基本上係不負責任戒咁。唔係，其實好搞笑，因為咧即係好似好有責任咁樣，但係其實咧係好明顯唔肯負責任噶喎。其實又都啱噶。係咯，因為如果你真係想負責任，就直接。即係俾呢個咁唔係嘅求婚戒指啦，就可能有啲人後生啲咁，你17歲啊、18歲嗰啲，即係純粹送下定情信物，即係好似以前古代送下手巾仔咁樣，都唔一定去唔到婚姻㗎。只不過太早可能咁接星星算啦。咁嗰啲就如果17、18歲送乜鬼戒指啊？有冇睇過《新不了情》啊？當時阿劉青雲同埋阿邊個啊？劉青雲同埋袁詠儀咯，袁詠儀係啦，都話戒指唔可以亂咁送噶咁樣。講開呢個咧，即係如果如果我有一日咧喺醫院啊，你千祈唔好送缽仔糕俾我，因為送缽仔糕會死噶。點解啊？因為最後袁詠儀就係因為想食缽仔糕。好啦，咁我唔送俾你咯，我坐喺你面前係咁食咯。
咁咪冇肥你啊，食肥你啊，咁你頭先真係講得啱，戒指真係唔可以亂咁送。呢一單 case 咧就係話咧，即係有一對小情侶啦，喺歐洲嗰邊啦，一條細細嘅村落，咁個男嘅咧就諗住要出去闖啦，闖3年到啦。咁咧佢咧就想即係留住女朋友嘅心，但係咧又唔想定下呢個婚姻啊。咁於是咧佢就即係係啊，出邊大把世界，即係佢出到醒嗰陣時候，嗰啲女仔嘅樣都唔同噶啦。就即係義遊村出嚟嗰陣時候，哇！原來省城嗰啲女仔咁靚嘅咁樣。係呢個係代表柳少嘅意見嘅啫，唔一定係佢，或者嗰個男嘅真係真心噶嘛。咁於是嗰個男嘅咧就又唔想求婚，但係咧佢又聽到有樣嘢叫訂婚，即係承諾戒。咁於是咧佢就買咗個promise ring 啦，即係承諾戒啦。咁啊，於是去到一間好靚嘅餐廳，一個好好嘅氣氛咁樣啦。於是就攞咗呢個戒指咧，就諗住同個女朋友介紹呢一個。呢一個承諾戒，哇！點知佢一攞個介紹戒，咁於是咧，佢攞隻戒指出嚟，哇！個女朋友咧就已經喊晒，跟住話我好啊咁樣嘅應承啦，就以為佢求婚喎。哇！於是側邊嗰啲人咧又拍晒手掌，哇 ！Congratulations 啊！你形容緊係非常之歐洲嘅，通常有一緊就從一個口風琴啊，係咪啊？手拉琴啊，手拉琴啊，咁樣跟住又開始唱歌啊，唱啲意大利歌啊，咩側邊有啲人拉小提琴啊。跟住側邊啲人又唔知點解，全部人都會睄到你拎戒指結婚啊，又成即刻敲晒杯啊，又要你咀又成。咁通常又撞到熟人啦，呢啲情況又係啦。點知咧呢個時候咧個男嘅咧就同個女仔話：你誤會晒啦，誤會晒啦，你哋 out 啦！呢個新潮流呢個咧叫 promise ring， 呢個係一個承諾戒嚟嘅啫。我唔係求婚啊，冇話同佢結婚啊咁。哇！唔講由自可，一咁跟住個就即刻咁跟住翻去自己做嘢啊，一個就入廚房啊。個女嘅就好瘀啦，咁啊翻咗屋企啦，咁啊越諗越唔忿氣喎，咁啊喺好多嘅親戚啊各樣咧喺度恥笑佢之後咧，你要知道條村唔係好大嘅啫嘛，啲細嘅村，咁於是咧即係而家咧就諗住去告咧呢個男嘅，就覺得咧佢毀壞佢嘅名譽啦。喂，大佬，你而家咁樣搞一搞，係咪玩嘢啊？係啊。同埋佢仲使嫁得出啊？你又話走3年啫，咁我喺呢度即係斷我米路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柳少咧，你都可以咧，即係去接呢單咁嘅 case， 跟住咧同埋咧就同個男嘅講 ，OK promise ring 又送都得，一定有戒指嘅，起碼鋸翻一匹，跟住再要補償咧女事主嘅呢個精神損失咁樣先。同埋尤其是而家係1月起有此理，喺1月嗰陣時候揾我放緊假啊嘛，個再加多20%，好非常之好。下一單 case 係。下一單 case 咧就係咧，即係而家兩公婆咧結婚咧，好多時候你生咗小朋友咧都係俾屋企人照顧嘅咁。咁呢單 case 咧就係喺講咧台灣咧，即係有一個爹哋啦，咁啊將佢自己個仔咧就交咗俾咧個爹哋個阿媽，即係交咗俾阿嫲嫲咧去照顧啊。咁可能發現咧最近呢個仔咧呢2個月咧就好似脾氣好差，成日都喊啊，有晒黑眼圈咁樣。咁後來咧就俾發現咧嗰阿嫲咧就唔俾個小朋友啜手指公，用芥辣啊，同埋辣椒啦。咁我其實都冇咁誇張，只不過係每一次個小朋友可能瞓覺啜手指嘅時候咧，個阿嫲咧就一定要掹翻隻手出嚟喎。咁啊搞到個小朋友瞓又瞓唔好啊，跟住情緒又大受影響。你要知道咧，即係睡眠對於小朋友嚟講係好緊要嘅一樣嘢嚟㗎嘛。啜手指都好重要嘅，其實係啊，啜手指好緊要，係安慰心靈。BB 幾慘咧，其實都已經冇乜勢啊！我成日見啲小朋友其實好慘，即係咩都唔做得啊咁樣，咁跟住成日都要坐喺度啊，又悶又成，即係唯一一個娛樂就係啜手指。你又唔俾佢啜，係啦，咁即係可能佢爹哋同你嘅諗法都係一樣啦，即係覺得哇，即係不人道啊，簡直。於是咧，佢咧就大義滅親啊，佢咧就去咗警局咧就報案，就告個阿媽虐兒。因為呢個咧就佢就覺得咧小朋友損害佢吮手指嘅權利，一嚟係咁啦，選，二嚟咧就係佢覺得咧即係你咁樣係精神虐待嘅小朋友，個小朋友想瞓覺，你唔俾佢瞓，其實係一樣嘅嗰個感覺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個阿媽就好委屈啦，即係阿嫲咧就話啊，我淨係想佢健康啫嘛仔。係啊，一嚟佢就覺得吮手指唔健康，同埋覺得手指會變形啦；二嚟就係佢覺得手指入邊係有好多菌，你吮得多其實對身體健康都係唔好。即係其實公有公有理啦，婆有婆有理咁樣。但係咧我就覺得咧，公有公有理，婆有婆有理咯，係咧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呢一單咧都唔知告唔告得入啦。咁咧我就覺得咧，柳少咧告唔入就唔好接啦。唔係，所以我就話，我覺得柳少你應該幫個阿爸嗰邊咯。即係柳少你咁。唔好啦，唔知道贏唔贏就唔好接咯。我揀第一單啦，堅定留啊嗰單。係錯噶，你錯2單。
連錯2個星期喎，唉，實在真係太尷尬啦。好，唔緊要，下次再接再厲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